咁咧，今日咧你就嚟咗我哋香港騰訊嘅公司度進行一個微距 live 啦。咁你想其實可唔可以介紹你準備第一首歌係咩歌，同埋點解佢會成為第一首想獻俾大家嘅歌咧？其實我都冇乜 run down，我係諗住有兩首好熟，兩首唔係好熟嘅歌，唔係咁啊玩3首嘅咁啊第一首就你想要啲快啲嘅歌定慢啲嘅歌？快啲！快啊！跳舞啊！出嚟！憑評論重新看我，我像依兩旁人，鑑定我這個人成熟也天真，感到不公會怒憤，用童心在求生，無緣險想安穩，為我這普通人作業計分。大家真有我想。哇！呢個邊個？首先第一張。呢個邊個？煩擾圈嚟㗎呢個。係啦，呢張就係其實自拍嘅，咁我唔知乜拍咗出嚟個樣咁趣致，咁我有 po 上網啦。究竟係咩意思嘅咧？其實 Live Life 佢哋呢3個字個字頭嗰個英文字母攞嚟組成一個圖案。即係其實 L，A 就係嗰個尖出嚟個頭啦，之後就反 L， 印咗喺一個好靚嘅皮質上面嘅一個 tote bag 啦。咁佢其實係點解會係有咁嘅字形？因為我自己其實係好中意鉛筆畫畫嘅，用鉛筆畫畫同埋水彩。咁我自己對於一啲即係譬如自己內頁設計或者所有嘅 layout 啊 design 嗰啲嘢，我都比較 prefer 係手繪嘅。即係我中意嗰陣 organic 嘅感覺。咁大家就唔好以為呢個係用鉛筆畫，其實我嗰日咧屋企咧就咁啱冇晒鉛筆，但係有支眉筆。咁之後就畫咗半個 L， 就咁冇依忽嘅，就scan 咗部電腦之後將佢咁樣對稱咗 mirror 咗，咁之後就變成咗呢個圖案。咁係1、2、3 shake 定係1、2 shake 嘅？因為好混淆嘅呢個就係好 free 嘅呢個。好啊，咁我1、2、3 shake 好嘛？1、2、3 shake。得啦，出嚟啦。OK。100米以內嘅 Lee 好多個 E 嘅。100米以內嘅 Bonnie。有冇嘢想同 Andy 先生講一句啊？一啲。我愛佢。唔係，我聽到佢話我按腳喎。好，恭喜晒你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一齊影一張相啦！我哋嘅 Andy 先生咧又會唱歌，有禮貌少少好啲。好。咁我哋而家嚟緊呢首歌係想唱咩歌咧？退化論係嘛？好，退化論。好。奇怪的洲仔，青與藍極優美，奇怪的星體。頭兩足加手臂，用耳朵聽 headphone， 沉迷地玩手機，憑電腦溝通靠笨機器。如此失聰的我，豁然忘記我下半生雪花飛，龍又唔記得咗個歌點樣彈。我想唱情歌，越唱又唱像提示着我本來愛什麼。係啊，即係因為自己係一腳踢晒做晒嗰啲幕前，即係幕前幕後都要兼顧啦。咁之前就係做呢個 production 期，就嗰幾個月裏邊係咁做碟，又係冇覺好瞓。唔好以為做完 OK 喎，仲要做 promotions 期嘅。咁啱啱呢2個禮拜就係最 hardcore 嘅 ，so call 最 hardcore 嘅時日啦。因為下2個禮拜呢，就將會有1個禮拜係會再寫一啲新啲嘅歌嘅嗰段又係 production 期。咁所以佢公司就安排晒，將本身安排咗 production 期下2個禮拜嗰個呢。升翻上，就上翻嚟我哋嗰個 calendar 上面，咁所以哇！我諗我呢2個禮拜每一日係瞓得個2-3個鐘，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比起2-3年前嘅我呢，即係未寫 Live Life 嘅時候呢，我可能會燥底嘅，即係可能會即係心情唔好啊，嗰日就會
陰晴不定嘅 emotion。但係我而家係即係用咗第二個角度去睇嘢，咁即係攰嘅。但係我覺得你攰之餘，即係你幫你即係公司幫你宣傳嘅啲同事都攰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最緊要大家去享受呢一個衝刺期，其實好好玩嘅。但係雖然係有少少攰，但係我覺得即係睇嘢方式同以前唔同咗，開始享受身邊嘅一分一秒。